Hello， 大家好，我係 Katherine 溫哥華嘅地產經紀。今日帶大家嚟到咧 Burnaby 一個好重大嘅發展項目，就係 City of Lougheed。咁呢一個咧係第一期嘅項目啦。咁最特別嘅咧就係今次我介紹就係 Tower 3第3座，因為咧第一同埋第二座咧其實一早已經賣晒㗎啦。咁去到第3座咧，而家咧係即買即住。咁啊 Tower 3咧其實最好咧就係啱啱喺正咧 North Road 同埋 Austin Road 嘅角落頭。咁啊樓下咧就已經係有 Pie Smart Food。上到上面咧，其實大概如果開車咧10分鐘咧就已經可以去到 SFU。無論你去 Metro Town 啦，又或者你係去呢個嘅 Downtown 啦，其實咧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嘅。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去好近呢個嘅 Lougheed Town Centre 個 station， 你行路都已經可以去到 SkyTrain 個站。咁啊呢一個 Lougheed Town 嘅 station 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可以連貫晒咧係成個 SkyTrain 3條線，所以無論你去 Vancouver 啦，落去Downtown 啦，又或者係去Surrey，even though 你係去呢個 Coquitlam 咧，都係非常方便。我哋而家過嚟呢邊咧睇下個模型，咁呢度咧就係大溫哥華區嘅核心位置，咁係 City of Lougheed 發展社區。咁呢個項目咧已經係用咗70億嘅都市重建計劃，分開多個階段咧係逐步建成。咁啊，首先我哋講下咧已經完成咗嘅第一期同埋第二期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嘅 Tower 1同埋 Tower 2咧，呢兩棟大廈咧喺2017年推出樓花咧，已經一出就俾人搶晒㗎啦。咁啊，吸引咗好多買家啦。咁佢哋喺2023年咧已經係入咗伙。咁啊，幫呢個成個社區咧就帶來咗好多嘅住客，亦都產生咗好多一啲嘅商機。咁啊，而家嚟到就係重點啦。第3期咧就 Tower 3，咁你喺模型上面你睇到咧就有37層樓高嘅住宅大樓。咁呢個係目前唯一可以買嘅大樓。咁啊，提供有262個單位啦，有1房、2房同埋3房，仲有啲係有家丁唔同類型嘅。咁啊，適合各種唔同類型嘅家庭需要。大樓咧本身嘅設施咧都非常齊備嘅啦，私人會所、健身室、空中花園或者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room 咧，你都可以係去 book 嘅。咁啊，日常買餸啦、購物啦都非常方便，仲有其他嘅細嘅 retail shop， 另外仲有 coffee shop 啊、餐廳啊，係符合咧係唔同住戶嘅飲食同埋購物需要。呢一種嘅設計咧，就令我諗起香港一啲嘅大型嘅綜合屋苑啦，譬如好似太古城啊、黃埔花園啊，或者係將軍澳嘅日出康城，住喺度咧唔需要話走得好遠咧，都可以滿足到嘅日常需要，方便咧就係一個最佳嘅賣點啦。咁啊，成個 Tower 3咧都會有幾個唔同嘅單位俾你選擇，分別有1房、2房同埋3房。咁啊，有啲房咧係會有釘添嘅。咁我主力咧就會帶你咧睇呢啲咧就有房有釘嘅單位先。咁而家睇呢個咧叫做 BB3 嘅單位啦，就係有2間房、1個釘同埋有2個洗手間。咁啊，尺數咧就係896尺，再加埋個露台246尺咧，全個面積咧有1142尺。咁啊，唔好講咁多啦，而家即刻入去。咁啊，入到去啦，呢個係一個1708嘅單位，係17樓。咁我喺我嘅右手邊咧，其實已經有個釘啦。咁啊，入到個釘咧，其實你會都見到幾寬敞。咁亦都有個 closet 添喎，可以做書房。咁啊，右手邊咧已經係有洗手間嘅啦。咁有唔同嘅儲物空間啦。咁啊，鏡櫃咧都係有層架嘅，咁啊方便大家可以放嘢。咁我嘅右手邊入到嚟咧，已經係有第一間房，呢間咧亦都係一間嘅書房嚟嘅。咁亦都有一個 closet 啦。咁啊，佢個樓底係有8尺6寸高。咁我哋見到咧，又有另一個 closet， 都幾多儲物空間俾你放嘢啊！成個廚房咧，空間感都好大，中間我哋會有個 island 啦。咁啊，另外亦都有 closet 喺呢一邊，亦都有個 laundry。咁我幾中意呢一類嘅 laundry 嘅，咁同埋佢全間屋嘅電器咧都係用咗 Bosch 啦。咁上面亦都做咗一啲嘅層架咧，俾你可以放嘢用。咁我哋去到就係廚房呢邊啦。頭先提及過啦，所有嘅 appliance 都係用上 Bosch。咁啊，用 Bosch 有啲咩好咧？之前如果有留意過我講嘅咧，我自己都中意用 Bosch 嘅，因為得個牌子啦，夠耐用啦，亦都係比較 modern 一啲。咁啊，雪櫃啦，隱藏式。咁啊，雪櫃都用咗 Bosch 啦，連埋下面咧都係有個 freezer 嘅。咁另外咧都係用上 gas 爐啦 ，gas 爐咧都係 Bosch 啦。下面亦都有一啲嘅唔同嘅儲物空間。相信呢個咧係一個 dishwasher 啦，咁啊都係用咗 Bosch 嘅。
咁啊，如果你唔想係即係另外嘥個位置咧，係擺個餐台的話咧，其實學佢咁樣樣有個 extend 嘅 table 咧，都可以坐到4個人。成個廚房咧同埋個客廳咧都幾有連貫性嘅。煮完嘢食喺度咧就可以食嘢。咁啊，另外咧就係客廳個位置啦，好寬敞，8尺6寸嘅樓底高。咁啊，坐喺度睇電視咧，其實你都會見到有個空間感嘅。咁另外咧，出面都有個好大嘅露台，望出去個 view 咧都唔錯。咁啊，每一個單位咧，其實而家都跟一個露台噶啦。咁個露台咧，哇，好寬敞，望到嘅 view 咧係非常之美麗嘅。咁啊，入翻間屋裏面啦，有另一個睡房。咁呢一間咧係一間套房嚟，佢而家就放咗張係雙人床，擺張 king size 咧，問題都唔會太大。呢一邊咧，亦都可以即刻出到露台嘅，咁所以朝頭早起身想出去飲杯咖啡咧，就絕對可以。另外咧有個 walk-in 嘅 closet 啦，咁啊 walk-in 嘅 closet 分開咗兩邊啦，同頭先嗰個嘅洗手間咧都係類似嘅，咁啊但係佢就會用咗一個浴缸嘅設計，櫃桶咧嘅儲物空間都係足夠，同樣都係有個鏡櫃。咁而家咧，Tower 3咧都做緊唔同嘅優惠嘅，尤其是一啲嘅 Early Bird 啦。咁包括就係靈活嘅首期付款計劃啦，或者唔同嘅單位咧都會有唔同嘅優惠，又或者你揀一啲嘅指定單位、特色單位或者高層單位咧，都會有一啲嘅折扣嘅。咁另外，如果你買車位啦，咁有機會咧都會送埋個 lock 卡俾你。咁再加上一啲嘅法律文件啦，有啲唔同嘅支出啦，咁睇下有冇一啲嘅地方我可以幫到你，就同發展商咧攞到多啲着數啦。咁只要你係中意呢個單位嘅，有少少心喐嘅，隨時打電話俾我，即刻去睇樓，睇啱咗先再講啦。個管理費究竟幾多錢呢？咁而家係做緊6毫9字嘅。如果以一間2人房為例，850尺，佢個管理費咧就會係586蚊，咁就會包括咗所有嘅公共設施啦，嗰啲嘅 public area 嘅清潔啦，另外就係保安啦。再加上就係家庭啊倒垃圾咧就全部都包晒噶啦，另外仲有冷暖氣都已經包咗。咁每一個單位咧佢都會係跟一個車位嘅 lock 卡咧就另外要俾錢買。咁整體嚟講呢個樓盤咧唔單止係提供一個比較舒適亦都高質素嘅生活環境之外咧，佢嘅生活配套啊、周圍嘅交通方便啊，都會係你無論係自住啦或者係投資啦嘅理想選擇。如果係有興趣呢個單位，想我同你一齊去睇樓嘅話咧，咁就記得聯絡我，可以打電話俾我，咁我就會同你一齊睇樓。下集見。